喂！嗱，靚妹，唔好亂咁撞啊！睇住我罐啤酒啊！喂，鹹濕佬想搏懵啊？乜嘢鹹濕佬啊？你個女亂咁撞啫噃！阿女啊，你有冇蝕底俾佢啊？嗱，你個女都話冇啊！哎呀，都唔知咩人嚟嘅，有衫又唔着咁樣，周圍行，你知好肉酸好核突㗎。咩啊？我中意啊！有興趣學我一笨。哎呀，我拖過你啊！哎呀，唔好同呢啲人嘈啊！你睇下佢啊，男人老狗白曬曬咁樣似乜？你乜幾肉酸啊？喂，咪就講啊！阿女啊，上落小心啲啊！佢喺我哋隔離住㗎咋嚇？得啦，好啦，你上去先，我翻工啦。小心啲啊！煩咩？曬下太陽咪得啦。哎呀！唔係咯，連隻腳都曬黑埋咯。除晒衫瞓喺度曬啊！你變態嘅咩？喂，阿禪，呢一橛係你嘅，呢一橛係我嘅。你有你晾衫，我有我剝光豬曬太陽，互不相干噃。除晒衫就唔得啦！呢度私人地方啊，你唔中意就走啊，笨！報警啊！報警咪報警！喺片段入面嗰名男子喺天台嗰度剝晒衫褲曬太陽，當然啦係唔正確，而且係觸犯法例㗎。同埋佢對法例仲有所誤解添。其實不論喺公眾地方，抑或係私人地方，喺公眾可見嘅情況之下，好似佢咁樣裸露身體曬太陽，係有機會觸犯在公眾地方猥褻行為罪。一經定罪，係可以判處罰款港幣1000蚊同埋入獄6個月㗎。除咗有一個情況係例外㗎，如果當事人呢係一名12歲以下嘅小童，佢就唔會因為喺公眾地方沖涼裸露身體而觸犯法例啦。最後都提醒大家，不論係天氣熱、唞涼，抑或係曬太陽都好，記得要選擇合適嘅地方同埋穿着適當嘅裝束啊！